喺中心區紅樹林附近呢，有一個77個方2+1戶人，總價只需要2字頭啊！哇，好平啊！單價呢只需要3000零蚊。咁啊，我哋而家呢喺呢個南灣星辰嘅呢個樓盤，哇，佢呢邊呢靠近我哋呢個體育館啦，同埋紅樹林公園啦，而且呢，哇，可以揾到呢一套呢係目前嚟講成個市區最平最筍嘅一套3房啊！哇，真係佢呢邊呢分為2期嘅，咁啊我哋睇嘅就係1期嘅，1期呢就係10年左右，佢小區呢係人車分流嘅，一共係有2棟4個單元啊，咁當然啦，佢呢邊一共係有2期嘅，2期嗰邊呢就係比較貴啲啊，咁啊都係樓齡比較新啲，5年左右啦，但係你可以作為一個對比啊，即係你同樣嘅樓盤可能就爭幾年嘅呢個樓齡啦，但係呢佢呢個單價即係同一個面積單價幾年相差2000零蚊，即係同一套單位呢相差成20萬啊！所以呢，我哋呢一套呢就更加凸顯出其呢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啊！咁我哋呢邊呢，嗱，我哋頭先從門口呢行到出嚟呢，哇，全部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呢個商業，錢大媽啦、湘菜館啦、早餐店啦、便利店啦，全部都好齊噶啦啊！而且我哋呢邊呢，係屬於紅樹林呢個附近其中一個非常之旺嘅地方啊！咁啊，我哋呢邊呢，行出去呢就係我哋紅樹林公園。你平時如果話喺小區行面咗附近呢嘅嗰啲河灘公園佢行面咗我哋可以去呢個紅樹林公園啊。咁如果你中意運動嘅話，可以去我哋體育館嗰邊嘅非常之近。咁附近呢，我哋呢邊呢都係非常之靠近呢個海鮮市場嘅，就係我哋澳頭嗰邊澳頭嗰邊呢，我哋可以出海啦，可以去小桂綠道啦，可以去濱海公園啦，可以去漁人碼頭啦，呢啲都可以。我哋樓下呢搭車呢8分鐘之內就可以到達嘅，所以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如果話平時呢可以去呢個體育館呢搭呢個266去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都係30至35分鐘左右嘅呢個車程。另外呢，仲有呢個316嘅呢個去高鐵站嘅呢個班車。咁都係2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另外呢，仲有呢個西湖出行，西湖出行呢就都一樣都係喺我哋呢個體育館嘅。體育館呢就係可以達到我哋西湖出行18蚊8嘅票價呢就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嘅各大口岸啦。咁我哋而家嚟到呢，佢隔籬樓下呢條街全部都好旺，而且呢人係非常之高所以呢邊生活氛圍非常之好，再加埋呢佢呢套房咁平啦，我哋而家睇下佢入面嘅呢個環境究竟係點樣先啦。好啦，我哋到咗南灣星辰29樓嘅呢個單位77個方嘅。咁我哋呢邊咧係獨門獨戶噶。我哋見到咧佢呢邊咧係2梯4戶嘅。樓道呢邊咧都好闊出哇，真係完全睇唔出佢呢邊咧樓齡咧成10年啦。佢呢個樓道嘅一個瓷磚地板天花都仲咁新所以咧佢保養得非常之好咁我哋呢一戶咧左右兩邊都好闊綽咁呢邊咧係安全出口嚟嘅佢呢個門咧就好奇葩你睇下佢呢個好似安全門咁嘅咁後期咧我哋可以拆咗佢啦，換成嗰啲門中門或者係不鏽鋼門之類嘅。咁呢邊咧仲有一道木門嘅係啦。
咁啊，一入到嚟咧，佢係先送你一個7.6個方嘅入戶花園。你睇下呢邊咧，可以做一個鞋櫃啦，轉角嘅鞋櫃啦。啊，咁當然啦，我哋呢邊都得，係啦。啊，左右兩邊做都得。而家咧，佢係好冇利用好嘅啊，就係呢邊咧有個窗啊，哇！一打開咧非常之通風啊，因為佢啲風咧係咁樣旋過嚟嘅啊。咁啊，呢個入戶空間咧，我哋可以自己去利用啦，係有7.6個方嘅。啊，我哋先嚟睇下呢個洗手間。我哋見到呢個窗啊，佢呢個係洗手間嘅呢個窗啊。咁啊，燈壞咗啦，係啦。哇，仲有把風扇，佢呢個係長長地嘅啊，開放式，冇做乾濕分離啦。咁啊，後期我哋可以幫你改造嘅啊，有個座子啦，洗手台啦，啊。裝咗呢個抽風機嘅。嗱，呢邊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就係兩個人冇問題啦，同埋咧佢買咗一啲新嘅呢個燃氣爐啊，係啊。嗱，佢本身其實都有嘅，櫥櫃啊嗰啲全部做好晒噶啦。啊，水咧停咗嘅，呢邊仲有個窗。啊，都算係咁好精緻啦，佢70個方啊，做到咁係啦，有呢個居住使用嘅呢個痕跡啦。嗱，轉個彎咧就到我哋呢個餐廳啦。佢呢張台咧就細細地嘅，佢呢個空間咧唔算好闊，但係咧你2-3個人咧喺呢度咧食飯冇問題嘅啊。咁啊，佢呢個但係佢呢個空間咧就更加闊啦，你睇下。哇！佢呢個廳咧係有啲與眾不同嘅，你睇下，因為佢多咗呢個空間咧，你可以自己做一個，可以設計一下啊，你做餐邊櫃啊，或者係一個你梳化擺喺呢度啊，都得，好長嘅一個梳化啊。咁啊，我哋見到呢啲家私電器咧就比較簡單啲啦啊，但係佢入到嚟咧，你採光非常之好啊。我哋呢個瓷磚咧好傳統嘅，以前嗰啲瓷磚嘅踢腳線嗰啲全部做好晒。牆面睇咗一下都算係 OK， 有少少，因為時間耐咗啊，佢係有少少發黃嘅呢個痕跡嘅啊。咁啊，如果話要唔要重新搞過下咧，呢個就係睇各人啦啊。咁啊，我哋呢個廳咧嗱，啱啱好4塊瓷磚就3.2米嘅呢個闊度嘅啊，所以我覺得佢呢邊可以好好利用一下啊，因為佢呢邊咧其實空間係絕對夠大嘅，佢係長啊，佢呢個闊度咧就好標準，但係佢好長啊，係啦，呢邊可以擺部呢個冷氣，同埋咧佢呢個窗門咧，佢係有少少黃色噶，所以咧我哋從入面咧睇出去咧係有啲灰蒙蒙嘅感覺嘅。嗱，我哋嚟到露台啦，露台咧好特別，佢呢個形狀喎，佢係有啲弧度嘅啊。一邊細啦，一邊大啦，咁啊大呢邊咧就做咗呢個洗手台啦，同埋擺咗部洗衣機喺度嘅。嗱，我哋呢邊咧係朝南嘅，朝南向。我哋樓下咧可以見到我哋好多嘅呢個商業啊，而且我哋呢邊咧全部都係唔係靠近主幹道嘅，就算去到體育館嗰邊都唔會話好嘈因為佢呢邊咧樓下咧就係我哋呢個商業街啦，同埋輔道嚟嘅。由於呢度樓層比較高啦，我哋可以見到藍天白雲。我哋呢邊29樓，但係唔係最高樓層，佢最高去到33樓噶。哇，嗰邊仲可以望到海景，海景、山景係啦。入住率都好高下，我哋一期呢邊。好啦，睇完呢邊咧，我哋再睇下另外嗰2間房，先嚟睇下呢間房先啦。嗱，佢呢間房咧方方正正，床咧就好簡單啦。佢呢個床咧就係屬於細床嚟嘅，床墊都比佢床架仲要大。有部冷氣啦，冷氣夠咗少少。但係佢呢個窗門佢呢個材質係 OK 嘅喎，而且仲做咗呢個不鏽鋼嘅安全措施，係啦，同埋呢邊好安靜咯。佢送嘅呢個咧就係呢個常規嘅呢個落地窗。咁設計咧，其實都非常之好設計，就好似而家佢咁擺，床咧可以大啲。咁呢邊做個衣櫃啦，咁呢邊咧可以做一個梳妝台，設計一個書台，係啦，呢個係
其中一間房，哇！呢間房就大啦。但係我哋呢間主人房咧係有15.6個方嘅，哇！而且咧佢呢邊大到你睇下，佢擺咗張床啊，一個現成嘅衣櫃，哇！咁闊個位置，非常之好設計啊！啊，我哋咧到時咧就可能點擺咧？我諗下先。其實佢床咧可以擺中間啊，擺中間呢個位置，嗰邊咧做一排衣櫃啊，咁啊呢邊咧又可以做櫃啊，做個書台都得。但係咧佢最靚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啊，送咗一個嗱呢個飄窗，哇！而且佢呢個打開咧非常之涼爽啊，非常之涼爽啊。係啊，佢送嘅呢個都算係咁噶啦，景觀。嗱，我哋見到咧，佢樓下咧有一大塊呢個空地嘅啊。咁啊，我哋收到咧最新嘅消息咧，因為我哋有同事喺度住嘅，附近住嘅。咁啊，佢呢邊咧就係會做呢個市場嘅啊，所以咧你唔使擔心話佢有起樓啊，擋住啲視線啊，就唔會嘅。我哋呢邊咧望到呢個景係非常之靚嘅，你睇下。係啦，而且佢呢個玻璃係好高清啊，同埋咧佢全屋做咗呢個呢個防盜網啊，哇！呢個真係我覺得設計一下非常之靚啊！你睇下喺呢邊做一個大嘅呢個梳妝台啊，一個轉角嘅梳妝台，哇！衣櫃非常之靚啊！咁啊，我哋入戶嗰個咧又可以設計一下正常嚟講咧，佢兩間房咧係夠住嘅，咁啊兩間房都好大。其實佢嚴格嚟講咧，佢係2+1房啊。雖然我哋嗰個入戶咧就7.6個方啊，但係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入戶啊，你可以設計嘅一個空間啊。咁啊廳又好闊啊，同埋咧我哋呢邊咧係屬於比較高嘅樓層啊，而且咧我哋呢邊景觀好，朝向好，係朝南嘅啊，所以咧我哋一入到嚟咧，就俾我嘅感覺咧就唔會好焗啊，而且咧今日係有啲陰天嘅，我哋今朝咧仲係落雨嚟嘅啊，所以咧可能比較涼爽，但係咧太陽咧冇咁大啊。平時如果話太陽唔落雨嘅時候，太陽咧係非常之大嘅，而且呢邊唔會嘈啊。哇，好似呢個77個方嚟講，佢做到咁咧，我覺得已經好實用噶啦啊。咁啊，好似我哋呢一套嘅呢個單位，而家嘅價錢都非常之筍啊。嗱，目前嚟講咧，全個小區最平最筍嘅一套房，26.8萬。哇，26.8萬可以買到2+1房，而且咧我特別中意佢呢個主人房啊。主人房咧，我覺得改裝空間好大。如果你想要話即係唔想投入太多，但係有幾個人住想嗰個空間闊啲嘅話，咁呢個就好啱啦，一啲都唔會夾食嘅啊！而且咧採光通風非常之好。可能我哋要搞嘅係就係將佢呢啲家私啊換一換，同埋咧佢呢個嗰個家電咧冷氣嗰啲啊，比較舊少少啊，如果你要求高嘅話都可以換嘅啊。咁啊呢個洗衣機咧都有啦，同埋咧佢呢度咧嗰個冰箱咧都有，但係唔係好大嘅品牌，一個咩小神童啊，佢係買好咗嘅咁啊，所以我哋呢見到咧，你如果啱嘅話可以繼續用啊，咁啊如果唔啱嘅話，我哋全部換咗佢啊。但係佢呢邊咧都唔會話太多要搞，因為佢呢邊咧以前自己住嘅啊，所以咧唔會話搞得好污糟。我哋主要咧係睇硬件啊嘛，佢呢個牆面、地板、天花冇問題嘅話，其他就好容易搞嘅。係啦，好似我哋呢套，哇，20零萬，非常之平啊，屬於我哋呢個中心區一個好旺嘅地方啊。因為我哋呢個中心區有好大嘅，我哋呢邊咧係靠近紅樹林公園同埋體育館嘅，同時咧離澳頭嗰個海邊咧都非常之近啊，搭車咧只需要10分鐘啊。樓下咧商業咧我哋頭先睇到啦，已經全部開滿晒嘅啊，甚至我哋有幾個同事都喺呢度住啊。平時咧去到我哋呢個吳業廣場嗰邊咧，佢哋自己揸車去都係10至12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嘅啊。所以咧佢呢邊咧呢個位置非常之好，佢係屬於鬧中取靜嘅一個地方啊。咁
眾所周知，我哋佢哋呢個紅樹林濕地公園呢邊咧，佢係一個係比較靜，而且咧佢呢個空氣係比較好啲嘅啊。咁但係咧佢好在咧佢呢邊咧啊商業旺之餘，你交通又非常之好喎啊！呢個咧啊對於而家呢個南灣星辰呢套最平嘅呢套房嚟講，哇性價比好高啊！好啦，如果大家都中意呢套咁順嘅房嘅話，就唔好錯過啦啊！傾一傾我哋上面機會係嘛，聯繫到我哋係有包專車接送噶。今期嘅視頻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